Hello，今日我要整一個豪華窮人餐啊！材料蛋5粒，跟住就係咁先啦。呢個叫做豪華窮人餐啊！首先落啲油先最緊要睇到冇？鑊愛夠紅鑊愛夠紅，跟住就落油啦，落啲油落去，煎蛋，一粒一粒嚟，我要煎一個叫做窿底蛋窿邊蛋唔係窿底蛋，又窿底又窿邊咩都得啦，好正啊！呢個叫做豪華窮人餐啊，又可以講得係窮人食嘅，又可以講得係好豪華喎，一樣噶啦，最緊要有得食嘅啫，唔使諗係點樣嘅嘢，食得飽落得肚就係好噶啦，睇到冇？窿底窿邊蛋睇到冇？窿底窿邊蛋睇到冇？睇到冇？窿底窿邊蛋好啦，香，窿底窿邊蛋得嚟，油唔夠，再嚟咗油，多少油？煎氣，唔多啦。窿底窿邊蛋，豪華窮人餐，好豪華，好夠豪華，好啦，掂，再嚟。最緊要呢個鑊夠興，唔係就做唔到佢嗰啲窿底窿邊呢度窿邊窿底睇喎，哇正
夠香啊！好，第3粒，再嚟。好啦，第4粒掂啦，窿底窿邊蛋啊，加多少油先？Last call。煎蛋好簡單嘅，好咯，好簡單嘅。濕碎啦，但係要煎呢個窿底同窿邊嘅咧，就要有啲功夫啊！鑊愛夠興啊，火愛夠勁啊，唔係佢就唔曉窿底窿邊啊！睇到冇？哇！呢個係5粒咯，第5粒咗咯，呢個叫做咩餐？呢個叫做豪華窮人餐，豪華窮人餐啊！睇到冇？窿邊窿底搞掂，然後我哋就做起個汁啦，整起個汁啊！呢個真係豪華，睇到冇？叮叮叮叮，呢個咩嘅蒜米啊？蒜米啊！蒜米，爆蒜米，快爆，唔好俾窿底，唔好俾太窿。哇，香啊！哇，香啊！睇到冇？差唔多啦，差唔多變色啊！好香咗啊！哇，好香咗！好香咗！哦，快落豉油，睇到冇？生抽啊，倒落去，倒落去，睇到冇？豪華窮人餐啊！睇到冇？再爆起，跟住落多少上湯跟住就落多少黑豉油，
搞掂，搞一搞佢。OK， 搞掂。豪華窮人餐啊！呢、個叫做豪華窮人餐啊，又豪華哦，又窮人喎，點解咧嚇？又豪華，點解又窮人喎？嗱，睇到冇？啊，又有汁，有蛋，有蒜米，香香嘅，正啊！然後呢個煮咗汁嘅，我哋淋多少水落去，唔可以洗起個鑊啊！啊，佢仲有嗰啲蒜米喺度嘛，哦，嗰啲蒜米味都嘛，仲有喺度嘛，嗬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攞個飯出嚟 ，OK， 飯出嚟，我哋就掟落去煎，唔係煎係蒸，sorry 啊，我哋蒸啊。OK， 搞掂。OK， 呢度5粒蛋，1粒蛋俾2角啦，1溝錢咯，多少汁咁樣2角錢啦，溝2啦。呢個飯2角錢啦，溝半錢，搞掂。呢個叫做窮人餐，加一個豪華，因為有呢個靚常汁湯啊，跟住我哋放落去，嗱，佢仲有嗰啲蒜米噶嘛，仲有嗰啲蒜米味嘛，我哋照放落去蒸，到時佢嘅飯就有嗰啲味道喺入邊啦。吸住氣，跟住等差唔多5分鐘就可以食依味窮人豪華餐。好，唔該晒。哇，窮人豪華餐啊！